你講唔講得你幾多歲嘅20 nursing 細個嘅志願。真心咩？啊，真心㗎，美劇嗰啲咩 Good Doctor 啊嗰啲咧，哦，對依行好有憧憬咯。但係我讀完就，我小學有幾個志願嘅，幼稚園老師同埋護士啊、空姐啊、女團嗰啲，但係咧，我覺得有少少羞恥，所以我就放棄咗。我怕喺人哋面前唱歌，但係跳舞又得，跳舞就得。因為我見你有跳啊嘛。有。大小姐 insert 翻。冇。咦，咁你係點樣入行做幕前嘅咧？你係？因為我中學學嗰啲興趣班嘅，咁咁啱嗰個阿 Sir 咧就係玩攝影嘅，咩興趣班啊？花式跳繩。佢就揾我話啊，要唔要試下影相啊咁樣？呢個係個開始咯。個 Sir 有冇追過你啊冇。 ？sorry，問埋無謂嘢添。全部都係勁巧合、勁好彩咁樣，幫我鋪咗條路咁樣。即係完全你係冇諗過呢件事噶嘛？冇啊！嗰陣就係諗住讀完書做護士耶咁咯。